喂，你好。圖啊嘛，喂，點稱呼？關你撚事啊？我係有啲咩想屌臭？其實就唔係我想屌臭嘅。我係拜拜。唔係啊，喂。係點樣？依家即刻屌啊！嚟啊！哇！屌你老味，咁撚難打嘅你。快啲啦！喂，係有咩喂，我要做我知道母親節咧就嚟啊，咁啊做個母親節特備節目先啊。哦，屌自己老母係咪？係啊，出色啊！我最中意睇人哋屌自己老母啊！真係我知真係你唔好喺度嘈乜撚嘢咩不孝嗰啲，有錯你唔好講屌㗎啦！不孝住。仆上個街！禮拜咧，快啲話説咧，小弟結婚啊，好開心啦嚇，終於擺到酒啦咁樣。咁咧擺酒嗰陣咧，就少不免要致辭嘅。咁咧小弟咧已經致辭咧，多謝各個 party，每個 party 都要多謝啦。嗱，當然包括自己嘅老豆老母啦，啊外父外母啦嚇，親朋戚友啦咁樣啊。咁啊逐一致辭之後咧，咁啊開開心心落台。咁跟住咧，我老母咧就行翻埋位嘅時候，我老母同我講句話，好撚失望啊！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就係因為話我嘅致辭啊，冇令到佢喊啊！我阿妹喊撚咗啊！因為我有個阿妹嘅，咁我有多謝我阿妹。咁咧，我阿妹咧喊到成個豬頭咁樣樣，但係我老母冇喊過，佢就覺得我好撚，佢就對我好失望，話用廿幾個字啊概括咗佢嘅一生啊！好爆啊！你真係竟然個致辭講唔到，令到老母喊。跟住啊，咁啊算啦，我費撚事睬鳩佢啦。跟住我嗰陣時已經安慰佢，得 OK 啦。咁啊，遲啲咧再食飯嘅時候，咪再同你再致辭翻俾你咯，咁樣。咁咧好啦，咁啊，琴日咧翻屋企食飯啊，就見到我媽啦嚇。我已經咧扮死狗啦，去到廚房啊，佢煮緊飯啊，攬一攬佢啊，媽唔好嬲啦咁樣啦。跟住佢話，你而家做乜撚嘢都冇用啊！人哋男同事，佢之前有個男同事啊，擺酒啊，講到阿媽喊啊，又話好尊敬佢啊，孝順佢一生一世啊，你冇咁講。咁啊仆街啦，咁我都知賴啦硬撻啊。咁啊跟住我阿妹啊建議啊，叫我喺 Facebook 啊出個 post 啊，多謝我老母啊。咁咧我翻緊屋企嘅途中啊，我喺 Google 啊揾撚晒嗰啲咩新郎致辭範文啊。逐句 copy 落去啊，跟住多謝我老母啊，有咩絲絲白髮換來我一家平安嗰啲撚屌嘢啊，好啦，跟住 po 上 Facebook 啊，好開心啊，8幾人 like 撚咗啊，然後我老母啊都唔撚領情啊，我話講乜撚嘢都冇撚用啊，跟住就好啦，跟住咧食完飯啦，走啦，跟住又拜別我阿媽啦。我同阿媽講啊，阿媽白髮換來一絲平安啊！係啊，嗰個範文真係咁撚樣寫啊！跟住咁啊拜別我，跟住拜別我媽啦，然後咧阿媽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咁樣講啦，呢啲講撚屌嘢啦，呢都已經，跟住佢就話係啊必須啊，跟住佢就話係啊。你而家覺得我而家嗰邊好辛苦咧嚇？唉，跟住咧你嫁咗出去就得嘅啦，冇我呢個阿媽啊咁樣。你入罪咩？原來冇入罪啦，我娶老婆啊，佢開心噶。好啦，咁咯，跟住而家母親節啦，又要諗啊，有咩送嘢俾我媽，慘啦，仆街啊，到時又即係之前都未氹翻嘅原來。未啊，唉，慘啊！咩咯？你將呢段 send 俾佢咯。唔好啊，好撚仆街啊！有冇手足幫手將呢段 send 俾佢老母？要我老婆叫我 buy 啦，驚我自爆啊！有冇手足？好啦，要 buy 啦。OK，拜。喂，最尾要補翻句喎。媽媽愛你。唔係呢個。唔講啦，唔可以噶，要自爆仆街噶會。OK，拜。拜。你咁勁都打到你。哇！有人識我仆街啦。唉，休息一陣先啦。